就喺呢度。hkpeanut.com。細看時局變化，睇得高，站得遠。炮打司令部主持 Tony Choi、Johnny Fox、索羅 B。好，倒數第4集嘅炮打司令部啊！今日係10月30號星期五，繼續有我 Johnny 同埋 Tony 啦，亦都唔少得我哋最偉大嘅 B 哥啦。喂，咁講呢單嘢係咪叫我哋啲節目 like and share？ 係啊，like 同 share。咁我哋就會做多4集免費節目。sponsor 嘅。呢條橋得喎，呢條繼續做落去咯，跟住就可以係嘛？唔係呢條橋得喎，咁樣其實可以呃到啲咩啊？係呃到啲 like 咯，係咪？但係啲 like 咧，即係坦白講就唔係好多錢嘅。就算你45個家庭，每人當你4個啦，係嘛？咁啊100幾個 like。咁開頭呢單嘢我真係睇嚟睇去睇唔明。唔係我掄咗好耐，我先知佢講緊乜。其實唔係有啲網友可能會一頭霧水，可能冇上 Facebook 唔知。係啦，講解下呢單嘢先啦。阿 Johnny 講啦。嗱，咁就事緣係咁嘅，咁就睇翻 Facebook 咧，今日有單新聞就係講咧有啲 cap 圖嚟嘅，咁就係一啲 Facebook Messenger 嘅對話。係。咁就係有人咧就係要佢叫一個似乎係攝影師嘅人咧去贊助佢哋去搞 party，咁啊免費幫佢哋影相，咁咧個交換條件係咩咧？就係咧嗱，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哋有成40幾個家庭會參加呢個 party， 45個家庭都會參呢個 party。係啦，咁啊到時咧就係一個 BB 1歲生日嘅生日會，咁咧呢45個家庭咧到時會 like 你嘅 Facebook 同埋 share，咁你咧就會得到好多界外利益啦。人哋就有90個 like， 90個 share 咯。唔係，可能好開心就係啲人覺得咧，係嗱，你得到45個父母或者45個家庭嘅賞識，係嘛？哇，好撚多謝喎，真係係嘛？喂，你知唔知道咧？嗰個 Facebook 買 like 嘅價格咧係平過1蚊嘅，知唔知啊？係你知唔知每 like 阿鳩生啊，係嘛？阿鳩生鳩太嗰啲，知唔知啊？喂，猜妹都有啦，孟加拉啊，羅拔仔啊，羅拔仔，10蚊兜啊，10蚊兜。喂，嗰啲 like 真係10蚊兜㗎咋？你嗰個90個 like 好撚多錢啊？好似我哋計過係唔使1蚊㗎嘛，唔使1蚊㗎嘛。好似淘寶嗰啲有得買平啲啊，淘寶仲平啲5毫紙。啊，真係冇。所以咧，即係呢個父母咧，佢哋其實咧就即係點講咧？佢哋太唔了解市場，唔係太唔了解市場。係啊。以為自己好大支嘢，你估以為你係我哋炮打司令部咩？係我哋 endorse 就唔同啊！喂，香港邊個？我 Facebook 長期有5000個噶啦，長期5000個 friend 都滿噶啦，係周不時洗牌洗咁啲嘢 F 翻啲，係嘛？喂，我哋有咁多節目喺度 support 我哋，咁我哋係咪應該去揾啲人幫我哋免費揼骨咧？係啊！阿 B 哥成日都有痛風，係咪？一個禮拜起碼要推3次油，同埋坐骨免費針，同埋坐骨神經痛，係啦，係啊，即係阿 B 哥而家喺度有膊頭梗痛，即係拗緊人哋免費幫佢針灸，同埋。但係你唔好真係唔識針，跟住諗住咩嗰陣時亂叫幫我針喎？點解到時我真係攤撚咗？到時咧，好似嗰個咩啊，武當7俠嗰個叫做咩啊？唔記得咗。哦，殷六叔，殷六俠係嘛？係啊，俾大力鷹爪功，係咪殷離庭啊？好似係俾大力鷹爪功碾爆咗啲手腳啊！但係唔驚，佢最尾都係揀到個後生女啊嘛。哦係嘛？佢叫阿楊不乜阿楊不悔係幾僥幸溝唔到，溝到個女，最尾都可以做仲筍啊！咁係咪？金魚叔叔係咪筍啊？真係咁係咪揾到黑肉斷續膏可以醫翻好冇事啊？但係好似黑肉斷續膏，我打金庸奇俠傳好似得過呢隻執。唔係，但係黑肉斷續膏好似後尾係種晒花噶嘛？係7重7花膏嗰隻叫做係。咁嗱，呢樣嘢咧，題外話查得太遠啦啊！咁我哋翻正題就係咧嗱，因為咧佢。基本上嗱，佢可以嘗試，因為點解咧？揾笨柒冇問題噶嘛，周圍 send 俾人，喂，你可唔可以俾500萬我啊？咁可能有人覺得俾你啊，好啊，你過嚟攞啊咁樣，可能會咁啱撞到噶嘛？呢啲唔排除，唔係不嬲都有，唔係唔排除咁嘅可能性嘅人哋話，我咁啱要有500萬多出嚟，好啦，俾你啦咁樣，係咪？咁即係咧，以正常人嘅眼光咧，呢個行為叫揾笨柒，係嘛？人哋攝影師帶晒嘢出嚟幫你影相，人哋人工又要剩。喂，早知我結婚嗰時都叫人 sponsor 啦。
係喂慳翻人民力量前秘書長，而家炮打司令部主持人，炮打司令部主持人，哇逆權大狀係嘛？哇！呢個咁有光環，喂，真係你個 post 冇錯啦！哇！呢樣嘢仲不得了，佢咪唔收你錢幫你影，你知結婚相好 Q 貴，可能個花球咧。係咯，花球有幫你，跟住去美心嗰度拗西餅係咪啦？係啊，我係乜啦，我而家嚟。可能酒店買酒食都有得平喎。真係你估你明星喂，乜嘢都要俾錢嘅呢個世界，你當人哋唔使食飯咩？你阿媽生人哋冇嘅咩？係咪先？即係唔係咁？唔係喎，但係話分兩頭，佢而家都係 make offer 啫。我幫佢辯護下先。係，我而家 offer 啫。嗱，幾 unreasonable 唔係，我頭先都講啦，你可以啊，每一個 send 啲 email 出去，我而家想問你攞500萬。喂，咁如果你咪唔好俾咯，你屌我做咩啫？喂，而家唔係啊嘛，而家係人哋唔願意之餘，你仲屌齊人哋話人哋唔得做生意啊嘛，你而家教鳩人哋做生意啊嘛。佢講下變咗話人哋戇鳩。係啦，佢話人哋唔撚識做生意啊！屌，而家有45個家庭幫你 share，呢個係幾大嘅資產啊！你都唔撚識嘅，你都烏啄啄啊，影相佬還價啫，還價啫。唔係佢嗰啲個即係你知普通法咧，嗰啲 contract law 咧 offer 跟住 consideration 啊嘛，提供個服務啊嘛，咪先。係啊，嗱個對價唔需要係充足㗎，即係唔需要等有得㗎，等值嘅。有 consideration 但係冇 acceptance 喎，但係佢有 counter offer 就屌出嚟咯。佢個 counter attack 唔係佢意思就係咧，即係佢其實嗱，本來呢個要求咧冇問題嘅，即係咧你可以周圍同人講，喂，你俾500萬我啊，咁啊有可能。撞到個傻佬，哎呀！我真係有500萬多喎，好啦，我俾你啦咁樣。你幾多號銀行戶口啊？我入俾你啊，係嘛？啊，你中銀啊？唔怕，我匯豐戶口我特登攞出嚟傳到你中銀下，可能有咁嘅人噶嘛。係。咁但係問題就係，如果你拒絕咗之後，你就追住人哋屌你都唔撚識嘢嘅。唔係呢啲咪典型即係講，其實呢件事咧又係一件港女事件嚟啫嘛。其實講孖展，唔係即係咧，佢有時好多時睇到自己太重咯，係咪先？即係有啲人。你都冇撚人理你㗎啦，係嘛？從來都冇人當你係一回事。你係講到自己實有介事，好似好有唔係你禮貌啲嘛？哦，咁好啦，多謝，拜拜咁。係啊，係啦，最多係咁嘅啫。咁佢因為人哋同佢講唔得啊，我哋最低消費係15,000蚊，即係佢哋嗰個最基本嗰個收費係15,000蚊。係嘛？喂，咁樣人哋已經講到明咁啊，你咪算數咯，你唔使再繼續落去噶嘛。即係我問你攞500萬，你唔俾啊？算啦，咁你唔俾，你唔會一路冤住佢嘛？你點解唔俾我？你點解會你究竟識唔識做人㗎你？你有冇廉恥㗎？不過即係我成日覺得 PM 對話 capital 掟出街又唔係咁好嘅。咁佢肯定係俾佢出到好興先掟出去啦。咁唔知佢可以申，唔係而家嗰個港貓話要申請禁制令，唔係佢要揾律師告佢嘛，但係唔知告佢乜嘢？係啊，告佢告佢 counter attack。係咪？但係我覺得有會出現另一個情況，佢應該再 send PM 去各大律師樓，就叫律師樓免費幫佢打一單官司。我助中。唔係呢個係贊助嚟嘅，贊助呢個係贊助嘛，咁容易。佢又叫人哋贊助佢去告柒呢班攝影佬啊嘛。如果攝影佬唔肯，唔係如果呢班律師唔肯應承咧，佢就將呢段說話 send 去各大傳媒就。哇！如果咁樣贊助得，就真係好多嘢都得噶咯。咁你都話可以689收嗰啲咪贊助嚟噶？佢個 UGL 嗰個佣金嚟，個佣金。佢話 sponsor 咁又跳過，因為冇事啊。係啊 ，sponsor 係唔可以跳過呢啲。咁唔得啦，你話得就得。如果咁樣國拍都冇事啦，國拍如果係咁樣，陳志雲都冇瀨嘢啦，sponsor 啫。係啊。咁邊個咧？嗰個深圳李嘉誠嗰個叫咩啊？黃楚標。黃楚標算唔算 sponsor 真係。係啊。嗰個其實都唔算 sponsor 喎，即係嗱，你而家睇翻個市價，即係可能當時樓價高啲，而家跌咗啦。佢而家開價先5500萬啫嘛，咁租8萬蚊人民幣，佢唔係平好多啫，比市價嚟講，佢平得咁多嘅啫，即係可能見到你係前特首實有租交。嗱，有一個問題就係因為有啲客咧，佢因為會因應你嘅租客嘅條件而收你平啲。係啊，原因就係咧。喂，因為嗱，我成日都話啦，我有個朋友好叻嘅，佢住喺馬鞍山，1000幾尺單位，又要話，就翻佢租嗰陣時係8500蚊，到而家都係斗領都冇加過租，點解啊？因為佢未試過啦，因為佢30號到期咧，佢25號就交咗俾業主。係啦，嗱，良好嘅租客應該咁做。喂，個個都即係佢每個月都提早嘅，業主從來都未試過追過租。所以業主每一次同我續租嘅時候，見到哎呀阿乜生，
你咁好人。老實講，我趕走咗你，我都唔知租唔租得翻咁好業主、咁好嘅租客喎，唔加佢租10幾年啦，冇加過。而家佢個單位係價值17,000蚊嘅，佢只係用半價租緊呢個單位。業主係冇諗過。嗱，呢就係與人為善咯，所以成日話係冇錯啦，唔係即係向到與人為善，即係話咧。咁芒果佬算唔算佢嗰陣時好及時交租咧？好似唔講。係咪因為佢因為與人為善，所以佢易得到嘅租金零1蚊咯，所以1蚊咯。佢呢個係咧係前世種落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其實都要讚下芒果佬，人哋對佢咁好，與人為善，人哋對佢咁好，係咪？所以以前對自己好係啊，社記已經係1蚊租俾佢噶啦，即係呢啲人咧叫做吃得開，黑白兩道都會俾面，都會認為係1蚊租俾佢係有價值嘅，係咪先？又包括北方財力。都覺得佢唔知四方財神係四方得到四方財神嘅關照，咁所以咧西方勢力咧，定係東方唔知啦。係啊，咁唔係西方係東方噶啦，仲有南北係咯，仲有北方北水南調啦，可能仲有南洋佢有啲聽眾還錢呢個，係佢好多海外聽眾係啊，係真係我哋唔能夠成日屈佢。係唔好佢。如果咪你知而家報誹謗好容易噶嘛？係啊，你兩個啊，嗱我喺度，所以鄭重宣布，你兩個講嘅嘢絕不代表本人立場。但係你嗰份笑，笑下唔得，喂，笑下唔代表咩嘅？唔係你呢樣嘢，我覺得阿 Johnny 就多餘嘅，即係多慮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嗱，即係我不嬲咧嗰個係以言論溫和咧而馳名呢個網台界噶嘛，即係B 哥當然唔係啦，我係啊，B 哥就我係啊，激動啲，馳名，佢就激動啲。咁我一路係人都公認咗我係溫和噶嘛，所以呢個唔怕嘅。我都係溫和派嘅，冇人會。你驚我近期幾溫和？你係你俾人雙規，冇人會告我哋誹謗噶，我哋咁溫和係咪先？所以我只不過係用呢個客觀嘅事實作主觀性嘅判斷。嗱，咁啊講翻喂，今日咧又發生咗幾單突發嘅嘢咧，非常之突發。嗱，3單，第一單咧就啱最新嘅，就係話澳門海關關長，有個女人嚟嘅，就喺公廁嗰度自殺死咗，喺個廁所啊，就發現咗條屍啦吓，咁就話懷疑係自殺嘅，係啦，咁咧因為海關咧呢個係一個好敏感嘅職業嚟嘅，同埋所謂嘅叫游水位，關長係啦，非常之大嘅游水位，或者同四方嘅人係有交往嘅，係啦，因為呢啲位咧一定係政府最信得過嘅人，先至可以做，幾乎等於你差唔多要007先做得咁滯嘅，因為係。以前清朝最信得過嘅人唔係中國人啦，所以揾個黑德去做咯。係啦，黑德道嗰個黑德啊。咁咧啱即係因為啱發生啦，就唔知咩事咧，變咗我哋都好難評論落去。咁另外一單咧發生嘅事咧，就係同澳門有關嘅都係。不過佢咧就唔係澳門人。佢係俾澳門充公咗佢，唔係俾澳門充公咗佢老豆財產嗰個，叫做劉明偉。咁佢啱辭去咗嗰個華人置業嘅 CEO，辭晒所有嗰啲商業嗰啲職位。咁咧就話專心要搞公職，即係呢單嘢好明顯啦。咁而家佢係俾晒細佬做啊，大佬唔係佢。咁而家嗱，大佬佢係咪都辭咗？大佬冇做噶，而家個 CEO 咧俾金俾個家姐做。哦，哇！喂，我想問咩叫全職做公職啊？即係為咗將來選特首鋪路，做公職王，唔係將來為咗選特首鋪路咯，即係唔係講2017年嗰屆，應該係再講10年後，可能講2027嗰屆，因為佢而家年紀佢30幾啫嘛，係啦，咁佢應該係起碼都要10幾年，即係要拗下。CY 如果連任到嗰陣時放佢落去局長助理慢慢咁樣做上去，又或者佢行政會議成員係行政會議成員兼一啲委員會嘅主席，例如譬如平機會啊、醫管局啊，即係類似啊醫管局佢應該唔得啦，佢唔係醫生係嘛，即係平機會啊，因為佢做呢位理論上就同我哋一般人理解同做官係唔同噶嘛，係啦，因為做官係真係打工，我做政府真係打工噶嘛。